神又好，彼此激勵又好，或者彼此去研習聖經、討論神嘅俾你嘅信念都好，咁其實好開心，係心裏火熱嘅。咁所以唔知道大家感唔感受到呢份火熱咧？我相信如果你感受到嘅話，等陣就俾多啲反應出埋咧。今日咧即係唔喺度、唔喺在場嘅其他弟兄姊妹嗰份力，一齊咁樣去感動住佢哋，因為都有錄影嘅，到時佢哋可能睇翻。另外咧，大家係咁火熱嘅，都俾佢睇下咧，大家嗰種唔同啊！好，咁咧開始前咧，我哋一齊低頭禱告。神啊，爸爸，好感激你將我哋最後一堂引領嚟呢個會堂當中，我相信呢度係聖地，係會堂。唔係一個是是但但就揾到嘅地方，而係你所安排俾我哋嘅一個聖地。今日我好感激，我哋可以走埋一齊去聽神你嘅話語，好感激神你用我去藉住我嘅口作為我一個器皿去講呢啲話語出嚟。我相信唔係我記得講咗出嚟，而係你嘅靈喺當中去講緊。所以神好感激你，都求你開大家嘅心，抹去大家眼裏面嘅迷霧，心裏面嘅投資，然之後等神你嘅話語去種喺佢哋嘅心裏面。一天一天咁去幫助佢哋嘅成長，一日一日咁樣認識你，求你保守一切時間，求你保守啦。無論廣州嘅或者其他地方參加教會活動嘅，或者休息緊嘅弟兄姊妹，求你去幫助佢哋喺靈裏面都得到餵養，求你俾佢哋有好嘅一日，感激有你。以上禱告奉我主耶穌基督之名所祈求。唔知道大家嗰個感覺咧變啊！我用一個變嘅形容 change， 世界在變嘅。人都有變緊嘅，無論我哋咧睇翻啲遠啲嘅世界各地嘅新聞報導啊，唔同嘅地方發生好多事喎，近啲嘅好多都係，或者甚至乎同你自己切身處地嘅嘢咧，只要你細心一睇咧，每一樣嘢都係變緊，而且咧好多嘢都好似好難控制。譬如咩咧？今日天氣好熱，咁尋日咧聽講咧喺香港、澳門我唔知啦，喺香港有史以嚟咧錄得咧溫度最高嘅一日，36.2度喺市區裏面錄到呢個溫度。其實有時都不可想像喎，幾可諗到，即係一個沿海嘅地區可以咁熱咧。其實細個時候感覺到係好涼爽、好舒服嘅氣候，做乜依家搞成咁啊？係咪真係個地球病咗咧？世界變緊，氣候變緊咯，社會都變緊啦。你睇澳門，咁現在真係高樓大廈都林立啦，雖然裏面好多人同場好多酒店，所謂嘅豪宅。咁但係比起10年前遠嘅唔講啦，唔講20、30年啦，10年前攞翻張相同埋今日去對比一下咧。有時我心諗呢個係咪澳門嚟嘅？即係氹仔嗰個江都大道咧，咁就哇！真係以前都一塊爛地嚟喎。我心裏面10年前我諗呢個會唔會爛尾嘅？即係心諗亂諗會爛尾嘅酒店或者項目咧，居然起得到喎，而且咧即係好似好聲勢好大咁，真係不可想像。咁仲有咧再近啲咧，再切身處地啲，大家生活上面嘅形式咧，應該都係轉變緊嘅。以前咧，我仲記得咧，即係啱啱第一部手提電話仲係個 N 字頭個品牌嗰個電話時候咧，哇！心諗都好威啦，即係走在時代尖端㗎啦，已經咧即係同啲同學仔咧同步地有個彩色嘅 mon 嘅電話喎，嗰陣時好威啊！我覺得即係咧唔好大部啫，但係手掌咁大部到係咪？咁應該都好唔錯咯喎。咁但係諗翻轉頭，咁10年過去咗啦，咦？呢個電話好似已經悄悄地退下咗呢個社會嘅舞台。大家都好難揾得到呢個電話，可能都仲有嘅，但係唔容易見到咯。取而代之嘅係呢3個品牌嘅電話。我哋唔再咧就唔再 send 啲短信，好少打電話啦。我依家通常用咩咧？用啲網絡嘅平台嘅一啲溝通工具，啲 Apps 咁樣咧，即係啲群組一日到黑咁喺度響啊！而家係即係時髦係呢啲咁樣嘅通訊方式嘅。不過問題係，咁再過多10年又唔知會點？可能3個品牌都可能會退下火線喎，到時可能又唔知會上啲乜嘢啦，好難想像。好啦，世界變緊嘅，再近啲我哋身體都喺度變緊嘅，大家感受到可能年月漸長，咁有啲嘢都可能漸漸力不從心。不過當然啦，有負面嘅地方都有正面嘅地方嘅，我哋嘅經驗、我哋嘅智慧甚至乎我哋嘅信念都可以增長。我見識多咗嘅時候咧，有句説話叫見怪不怪啦，以不變就見萬變啦，係咪？但係有啲嘢咧，都喺度咧，藉住尋晚到今日啲經歷，鼓勵大家要保重身體嘅，即係本人都曾經都係好食得辣啊，飲得酒啊，咁其實原來發現咧，最近都身體狀況都係每況愈下嘅，即係稍為掂的咁多辣嘢咧，都有好多嘅特殊嘅反應會產生啦。咁所以現在見到咧，可能都有啲飄浮不定咁，因為都有啲腳軟嘅咁樣。但係無論係點好咧，都鼓勵大家要保重身體。
外到內，由咧資訊科技到你自己嘅身體，都喺度變緊，而且每一樣嘢似乎咧一個小市民咧都好似控制唔到啲乜嘢。就算你係貴為美國總統都好啦，我諗佢嘅健康都好難自己控制到嘅。雖然佢可能接受緊最好嘅醫療，但有啲嘢佢都冇辦法控制，譬如人嘅衰老。咁但係有兩樣嘢咧，我發現喺我哋嘅心裏面，而且同聖經好有關係嘅嘢咧，係從古到今都冇變。邊兩樣嘢咧？嗱，當然可能唔止呢兩樣嘢，但今日想咧去總結下，似乎至少有呢兩樣嘢。第一樣係咩咧？係我哋心裏面嘅一份墮落嘅本質或者本性。哇！你聽完之後覺得冇管動埋啦。今日似乎呢個講到好嚴肅喎，咁同頭先師弟介紹嘅又啲唔好。嗱，大家聽我講埋先啦。咁因為咧，人嘅墮落嘅本質，自從亞當夏娃犯罪之後，直至即係萬代之後到現在今日嘅我哋心裏面都係有呢個墮落嘅本質嘅。墮落唔係講我哋今日物質生活上面嘅敗壞。今日我咧就住洋樓養花貓，聽日咧我就係咧要住茅屋就同啲老鼠為伴啦，唔係講呢樣嘢，而係講我哋心裏面本質上係同神隔絕咗嘅。如果我哋唔接受教導、唔接受勸勉，同埋咧唔接受神嘅幫助、洗禮、悔改等等嘅話咧，其實我哋嘅精神生活係會每況愈下，甚至喺我哋嘅心靈裏面會產生好多所謂嘅罪性、驕傲啦、懶惰啦、自私啦、苦毒啦等等呢啲，我稱之為罪性。由罪性會衍生出外顯嘅罪嘅行為。咁譬如我本人曾經都做過幾年老師嘅，老實講一句，99.999%嘅學生咧，如果唔係因為校規規定，如果唔係老師逼佢，唔係家長逼佢嘅話咧，基本上你有得佢放任佢有得佢嘅話，其實我諗多數都只顧吃喝玩樂，做自己中意嘅嘢，讀書咁辛苦，坐喺個教室裏面，特別東方嘅教育環境咧，好填鴨式㗎嘛，大家都可能都會即係過去細個嘅時候都經歷好多啦，可能你自己都身受其害，係咪先？用呢個聽個身受其害，覺得哇讀書好唔 enjoy， 好唔享受，好辛苦啊！我中意做我自己啊，去玩啊，或者同啲朋友一齊，我幾好啊！人就係咁㗎啦，你唔管束佢嘅話咧，佢係做自己好多中意做嘅嘢。但係問題你中意自己人中意做嘅嘢，通常都唔合乎神嘅心意，係咪？咁而呢一個題材咧，咁唔多講，因為上次嘅講道咧，其實講咗嘅。上次咧，藉住咧亞拿尼亞同埋佢嘅太太撒非拉兩個人嘅一個經歷，佢哋咧起好神賣咗田地，但係只係將部分嘅錢財咧奉獻咗俾門徒嘅腳下。咁上次講嘅，咁咧就佢哋最後結果就唔係咁好啦。咁我哋嘅提醒係咩啊？唔係話今日你唔捐獻俾教會咧，咁神就一個嚟劈死你，絕對唔係呢樣嘢。而講緊係咩咧？我哋需要去面對我哋心裏面嘅罪性，我哋墮落嘅本質係需要我哋持久地由始至終，由你做基督徒到你見神為止，你都需要去面對。你需要去點樣面對啊？最簡單一樣嘢，上次嘅勸勉就係開放你嘅心，將你心裏面所藏匿嘅一切嘅污垢啦、不堪入目嘅嘢啦，甚至好明顯嘅一啲你感覺到，甚至行出嚟嘅罪或者罪性，將佢通通顯露出嚟，求神原諒你，而身邊嘅弟兄姊妹亦都會幫助你一齊面對。呢個係上次講到所講嘅。咁上次應承到大家咧，今日咧會講個續集嘅，所有嘅續集啦。咁上次一個好似好壓抑、好負面嘅一個題材。咁今日咧我哋講第二樣嘢，亦都係啱啱所講，我哋心靈裏面仲有第二樣嘢係不變嘅，係咩咧？罪性係不變嘅，我哋需要持久地面對。仲有一樣嘢係不變嘅咩？係我哋渴望真善美，咁再籠統啲講，係我哋對愛嘅渴求，我哋渴望被愛，同時間亦都渴望去付出愛嘅一個特質。呢樣嘢亦都係不變嘅。可能你都會諗，喂，係咪啊？我唔覺喎，我覺得我自己真係講用一個時髦啲，但係唔係咁合乎中道嘅説話，我覺得冇情目啫喎，我覺得我即係我一條毒舌。咁即係咧，即係講嘅嘢咧都係真係得罪人多稱呼人少，真係跟住咧我再用一個比較粗俗啲嘅詞就係我好串嘅喎，真係我最中意咧就係挑起啲唔涉端，我點樣被愛或者點樣追求愛，我唔好覺得喎，即係追求享樂或者追求咧，即係型威爽呢啲就係我本質啫。我真係有咁嘅特質係有嘅，只不過問題咧，我哋未發掘出嚟。
既然今日大家係神，如果你相信話係神藉住佢自己樣式所創造嘅人嘅話咧，你係按住神嘅樣式所做喎。神係咩？神就是愛。所以大家至少係有一個 potential， 有呢個潛能去成長到同神相似。我哋唔好驕傲，我哋唔可能去到同神嗰個境界嘅，做唔到嘅。但係我哋可以去到同神接近嘅境地，我哋可以得神嘅讚美，呢樣係得嘅。所以今日咧，我哋今日好啦，咁就有一篇講道，我相信係聖靈所感動，所以有一篇講道咧講愛，去睇下我哋可以點樣發掘我哋心裏愛嘅呢份潛能。講到題目咩？貫徹始終。好啦，咁先睇一段經文啦。今日咧共有4段經文嘅。我哋先睇咧哥林多前書13章4到8節，係啦，冇錯啦，就係呢段大家咧非常熟悉嘅經文，老生常談地講好多次，你都聽過應該唔止一次啦。但係我哋睇下呢段由保羅藉住聖靈感動所寫嘅2000幾年嚟，公認係對神嘅愛最合乎中道嘅詮釋。我哋睇下呢幾段經文可以俾我哋啲乜嘢新嘅啟示。哥林多前書13章4到8節嗰度咁講：愛是恒久忍耐，又有恩慈；愛是不嫉妒，愛是不自誇，愛是不張狂，不作害羞的事，不求自己的益處，不輕易發怒，不計算人的惡，不喜歡不義，只喜歡真理。凡事包容，凡事相信，凡事盼望，凡事忍耐。愛是永不止息。好，睇到呢度先。好啦，經文咧就唔係好長，前後嘅嘢咧我就唔講啦，淨係抽到中間最精華嘅一段出嚟。似乎佢就將神嘅愛，注意啊！呢度保羅所講嘅並唔係話我今日將啲愛行咗出嚟就係咁噶啦，你跟住我嘅講樣就得啦，或者我今日睇見身邊人係咁樣愛人喎，你跟住做啦，唔係呢樣嘢。注意呢段經文所講嘅係神嘅愛嘅一啲特質、屬性同埋係點樣嘅。咁究竟係點咧？呢段經文咧，如果我哋從文本分析嘅角度睇咧，其實咧佢可以提取出至少2個特點。一頭一尾先嚇，我先睇一頭一尾。13章4節佢講咩咧？愛是恒久忍耐。好啦，然之後咧，我睇第8節。第8節第一句咧，愛是永不止息。我先睇頭尾呢一段。因為有好多時候咧，其實睇聖經嘅時候，你可以睇下經文嘅頭同尾，通常都係前後呼應，係一個對稱嘅結構，而可以從中咧去睇到呢段經文咧最想突出嘅係啲乜嘢。咁係啲乜嘢咧？嗱，咁淨係睇中文咧都未夠全面嘅，我哋睇2個版本嘅英文嘅譯本係點樣先？先睇 NIV 嘅版本咧，呢2段頭尾係有啲嘅。頭一句咧佢點譯咧 ？Love is patient， 愛是忍耐，等待。好啦，最尾一句點譯咧 ？Love never fails，愛唔會敗壞或者唔會失敗。最尾一句可能好難理解啲啊，唔會敗，即係點解咧？唔會失敗意思即係咧，其實咧佢真正嘅原意係愛係唔會間斷嘅，而且係冇嘢可以取代到嘅。呢個係神嘅愛特質。好啦，仲有一個版本咧，我哋平時少睇啲嘅，但都可以，我都想同大家分享多啲，一個叫 BBE 嘅一個版本。呢個版本咧係用英文譯得咧比較平實嘅，容易去理解嘅。咁呢段呢2句經文先啦。咁 BBE 版本點譯嘅咧？頭一句係 Love is never tired of waiting， 愛咧係唔會攰嘅，唔會停止嘅咁樣去等待，佢都係講等待嘅。咁但係咧，佢形容得更好係點咧？中文更加貼切嘅係點啊？恒久，唔會攰，即係咩意思啊？即係你跑馬拉松，如果你攰，我中間叫佢唞下停下啦。咁唔會攰，即係由頭跑到落尾，冇停止運作過嘅愛就係咁樣啦。好啦。咁最尾一句係點咧？即係第8節 BBE version 咧，佢譯得好傳神，佢就係點咧 ？Love has no end， 愛係冇終結嘅。咁所以頭先呢幾個版本撈埋一齊，簡單嚟講咧，我哋可以總結出神嘅愛嘅第一個好重要嘅特質或者屬性係咩咧？神嘅愛係唔會間斷嘅，神係唔會覺得疲倦嘅，係會持續地去愛你嘅。而且呢種愛係冇辦法、冇任何嘢可以取代到嘅，只要你願意去接受佢嘅愛，呢個愛就會流到你當中，而且唔會間斷。
神嘅第一個特性，持續嘅、貫徹始終嘅一個愛。呢個係神嘅愛喺時空上面嘅一個特質，第一樣。好啦，第二特質係咩咧？我知啦，因為咧4到8節呢度咧講好多中間係愛是不嫉妒啊、不張狂啊、只愛真理啊、唔喜歡不義，係咪呢啲嘢啊？呢啲都會有關係，但係唔係最重要。呢啲咧係咩嚟咧？唔張狂啊等等呢啲係講緊係愛嘅一啲元素。你要讓身邊人去感受到你真係好愛佢，譬如係我好愛我太太啊，咁唔係呢個講字㗎。咁你都要做啲嘢或者行為，或者喺人哋要感受到你真係有啲具有某啲特質對住自己，佢先至會覺得被愛㗎嘛。咁就係呢啲嘢。可能你做滿晒呢啲嘢，唔張狂啊，唔自私啊，或者係唔會即係不喜歡不義啊等等好多嘢之後，對方會容易啲感受到你愛佢。呢啲講緊嘅係愛嘅特質。你要做咗呢啲嘢，人哋就感受到你真係充滿愛啦，你好愛我啦，係咁。咁但係咧，神嘅愛咧嘅特性，我講緊係我要抽取佢最重要嘅特性，就唔係呢啲，呢啲可能都只係一啲支持啫。第二樣最重要嘅神嘅愛嘅特質係咩咧？我哋睇翻頭先呢段經文嘅第7節，有4個凡事。凡事咩？經文第7節講，凡事包容，凡事相信，凡事盼望，凡事忍耐。無論喺乜嘢嘅語言當中咧，咁樣重複出現嘅句子，中文嚟講叫做排比句式啦，都係要強調呢樣嘢係非常重要嘅，一定係不可或缺嘅，通常先會用咁嘅句式。咁係咪你要講相信啦、忍耐啦、盼望啦、包容呢4種元素好重要啊？重要，佢可能比前面所講嘅唔張狂、唔自誇呢啲更重要。咁佢講緊嘅係神嘅愛嘅深度問題，即係你要做得幾深入，人哋先至會更加感受到你愛人。換句話說咩咧？講個比喻啊，首先係包容同忍耐先啦，最入係忍耐啦。忍耐咧前後需要2次，即係話呢種屬性都好重要㗎。好啦，但係咧忍耐或者包容係唔容易嘅喎。通常我哋都係點咧？只係對有限範圍內嘅人同埋事咧，會進行包容同埋忍耐嘅啫。譬如乜嘢咧？我咧呢位弟兄或者呢位姊妹咧，係我咧辛辛苦苦咧同佢睇聖經查經，跟住咧花咗好多心血同佢同行。雖然唔係我可以改變佢，但係我同佢同行翻嚟，我好相信佢，好包容到佢嘅。無論佢做咗咩錯事都好咧，我都會幫我出頭頂住先嘅。跟住我就會愛翻佢嘅，因為我包容到佢，忍耐到佢，因為我同佢好熟啊，我同佢咧有好多經歷。不過身邊呢位唔係好熟喎，邊位咧？我哋傾過一句偈喎，你係弟兄啊？你邊度嚟㗎？咁你有事啊？遲啲先理你啦。通常我哋都會有咁樣，就算你唔認都好啦。其實往往我哋都係表現係咁樣出嚟嘅。好啦，相信同埋盼望更加係咁啦。我相信咩咧？我只係相信我太太佢會做得一手好菜。我相信佢為咗愛我而改變嘅啫喎。我對佢好有盼望喎。呢個係冇愛嘅太太嚟喎。身邊嗰個真係亦都唔係咁熟嘅啫喎。我嘅愛好有限嘅啦，俾曬我太太或者我嘅家人啊。我嘅查經班團隊非常之 awesome 啊！用翻平時我哋教友成日講嘅説話，好 awesome， 好 amen， 好有 spirit。我相信佢哋嚟緊咧，即係喺橫琴嘅傳道團裏面，一定可以創一番事業出嚟嘅。係啊，2個星期啫嘛，已經咧識咗成60-70個朋友咯。我對佢哋好有盼望，好相信佢哋會成功。其他嗰啲話佢哋要越級挑戰喎，要呢個咧，即係要同一啲已婚人士去查經喎，好難喎，我真係都信好難相信佢對佢哋有盼望喎。我唔知大家有冇咁樣諗過咧，或者會唔會有咁樣嘅擔心咧？但係我想表達嘅唔係話睇佢哋唔起或者等佢擔心，我想表達嘅係我哋有時喺愛嘅層面上面，我哋係有限度，我哋只係能夠對部分人、部分嘅事物產生愛意，或者能夠用到神嘅愛去愛部分嘅人，或者係處部分嘅事情。我哋嘅愛就係有限。但係神嘅祝福係點咧？或者神嘅祝福、神嘅愛嘅屬性咧，係點樣形容頭先嘅呢4個元素嘅？凡事包容，凡事相信，凡事盼望，凡事忍耐。4個凡事意思係對所有嘅人，對所有嘅事情，神都會一視同仁咁樣去包容、相信、盼望、忍耐佢哋。只要佢哋願意接受神嘅愛。咁所以喺呢度我哋提取到神嘅愛嘅第2個重要嘅元素係乜嘢咧？係廣度同埋深度。
尤其是係愛嘅廣度，佢嘅愛係無所不在，係我哋想象唔到嘅，係佢嘅範圍覆蓋率係我哋冇辦法去想象到，係可以令到我哋好驚訝。呢個就係神嘅愛。好啦，咁啊，大家聽完我咧去講咗好多啦。咁咧，你可能會覺得好抽象、好學術性喎。咁去到呢度為止，好，咁都係到呢度為止嘅啫。咁我哋咧第一個對大家嘅勸勉，亦都係今日講到嘅最重要嘅環節係咩咧？神嘅愛，我哋要搞清楚係點樣先。咁我哋有能力或者我哋有潛能去成長神嘅愛，咁我哋都需要搞清楚神嘅愛嘅最重要嘅特質係乜嘢？我相信至少有呢兩樣嘢：一，持續性係持久不變嘅；第二樣嘢，對所有人用事一視同仁嘅，而且係愛得好深入嘅，即係講道同深度。我鼓勵大家由呢刻起，直到你見神為止，我哋都需要成長愛嘅呢兩個體驗，呢兩個方面，持續不變嘅愛。而且不斷咁樣去擴闊你愛嘅範圍，不斷咁樣去對你愛嘅對象加深去愛佢，呢個係你一生嘅功課。好啦，咁啊抽象嘅學術嘅部分就講完啦，咁大家應該好開心啦。咁接住嚟點咧？咁你講咗咁多，咁點用出嚟先？我知其實有啲嘢我都知啦。其實你講嘅可能以前某啲教會領袖都講過啦。咁有咩特別咧？我哋今日我哋睇下點樣將佢活出嚟，同埋睇點樣將佢喺我哋心裏面誘導出嚟、培養出嚟，呢樣先係最重要。我哋睇一個人，我睇聖經裏面咧，同保羅關係非常密切嘅一個人，巴拿巴。我睇下喺佢身上，我哋見到頭先所講愛嘅兩個屬性係點樣培養發展出嚟，而我哋又可以點樣學習？下面咧，我哋會有三段經文嘅逐段去睇下。首先咧，我哋睇下《使徒行傳》4章31到37節。呢段經文咧，其實上次講到都有讀過嘅，係巴拿巴出場嘅第一個經文。我哋睇咧《使徒行傳》4章31到37節，我哋一齊睇睇。31節，禱告完了，聚會的地方震動，他們就都被聖靈充滿，放膽講論神的道。那許多信的人都是一心一意的，沒有一人說他的東西有一樣是自己的，都是大家公用。使徒大有能力見證主耶穌復活，眾人也都蒙大恩，內中也沒有一個缺乏的，因為人人將田產房屋都賣了，把所賣的價銀拿來放在使徒腳前，照各人所需用的分給各人。有一個利未人生在居比洛，名叫約瑟，使徒稱他為巴拿巴。巴拿巴翻出來就是勸慰子，他有田地也賣了，把價銀拿來放在使徒腳前。好，睇到呢度。嗱，如果你仲有印象咧，呢段經文咧，我上次我咧唔解釋住，唔講住，留翻今日先講嘅。咁不過咧，稍為回顧一下上次講到邊度發生咩事啊？有兩個使徒保羅唔好意思係彼得同埋咧約翰咧，就喺聖殿外面咧醫翻一個乞食嘅跛腳嘅人，但係跟住咧就俾文士法利賽人的官祭司咁樣咧逼迫捉咗佢，本來要逼害佢嘅，但係咧因為佢哋被聖靈充滿，所以咧能夠去變到一啲咧想加害佢哋嘅祭司法利賽人。當佢哋翻嚟之後喺佢哋自己嘅會堂當中咧，歌唱讚美神啦、祈禱啦。哇！聖經形容咧大地震動㗎，然之後佢哋個個都被聖靈充滿，願意咧跟隨聖靈嘅教導真係明白到咧，其實財物咧身外之物啫，最重要係心靈嘅豐盛啊嘛。於是乎咧就願意將啲田產咧即係家產咧全部賣晒，然之後放喺使徒嘅腳前，然之後使徒就將一啲收集翻嚟嘅錢財再分俾大家公用，就發生咗呢件事。咁上次係講咗亞拿尼亞同埋撒非拉咧，佢哋咧。只係徒有虛名嘅啫，佢只不過想搏出名，於是乎咧都賣咗部分田地，部分田地裏面嘅部分錢財攞出嚟。但係佢哋唔係甘心樂意，甚至乎繼續去欺哄聖靈。於是乎咧，佢哋被神擊打，兩個都雙雙為命。係上次講嘅係呢件事。今日咧就講咩咧？喺呢對夫婦咁樣去犯罪之前咧，其實有一個人叫巴拿巴，都做咗類似嘅嘢喎。做咩咧？都將自己嘅財產、田產賣咗。
但係佢有唔同嘅地方咧，佢係甘心樂意地擺喺使徒嘅腳前，然之後俾大家凡物公用。咁咧先介紹一下啦，巴拿巴佢咩人咧？佢係塞浦路斯嘅利未人。巴拿巴嘅意思咧，勸慰子，即係咩嘢？係大家都好認同。注意下，呢個名係使徒幫佢起嘅，並唔係佢自己所起嘅場會，都唔係父母幫佢起嘅名啊！呢點好重要，因為咧，如果係父母幫一個人所起嘅名，譬如我叫文佳。即係可能父母期望我喺文化上面有好嘅水準啦，或者寫文好好啦，可能係咁嘅意思啦，係咪？呢個係父母對自己仔女嘅期望，至少中國人係咁。咁咧，人哋幫你起嘅綽號花名又唔同喎，呢個同你自己起嘅名又唔同喎。你自己起嘅英文名，或者你自己幫自己改嘅名，都係期望自己可以變成呢個人嘅呢個名所代表嘅特質。通常係咁，有啲時候都例外嘅，即係咧呢個名好聽啊嘛，即係本人咁當時改嗰個英文名 Louis 咁都係貪得意改。可能順口好聽啦，你依家諗翻啲後悔嗰個改就算啦。好啦，咁但係好重要係咩咧？人哋幫你所起嘅名或者代號昵稱呢啲咧有特別意義，係代表住大家都認同你有咁嘅特質，人哋先幫你起呢個名噶嘛。咁所以巴拿巴被使徒注意喎，唔係俾啲甲乙丙丁或者佢啲豬群狗友起嘅名喎，係使徒。經文形容咧係使徒稱呼佢，使徒稱呼呢個本來叫約瑟嘅人做巴拿巴，認同佢係一個咧願意去勸勉幫助身邊人嘅人。巴拿巴嘅意思就係咁樣。好啦，仲未完喎。巴拿巴生在塞浦路斯啦，塞浦路斯一對講的居比路，經文講居比路啦，實際上咧係指現在嘅塞浦路斯，就喺咧當時嘅以色列大概東北方200到300公里外嘅一個島國。當時咧係俾羅馬帝國統治緊嘅。好啦，呢樣嘢大家記住先，等陣間都有少少用嘅。但係咧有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咧，我哋通常會遺漏咗嘅係咩咧？巴拿巴係一個咩人啊？利未人。利未人係咩人咧？係被神喺當時揀選出嚟嘅，去服侍佢嘅會幕同埋會堂嘅人。咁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其實你可以翻去咧去睇下民數記18章，成章都講晒利未人咧，仲有祭司係點樣被挑選出嚟啊，佢哋點樣侍奉啊，有啲咩規條要守啊，講得好清楚嘅。甚至乎我哋分工咧都講得好清楚嘅。簡單嚟講就係咩咧？祭司就係利未人嘅阿頭上司，祭司係負責咧摩西年代係會幕啦。咁當時即係耶穌年代喺個會堂啦，裏面嘅所有最神聖、最屬靈嘅部分，即係講緊係聖所啦、幔子裏面嘅聖所啦、壇啦，或者約櫃啦，啲最神聖嘅敬拜嘅部分咧，係祭司負責嘅。好比就係今日嘅牧者或者牧師、傳道人。咁而利未人係咩咧？利未人咧當時就係負責咧會幕或者聖所裏面，除咗最屬靈嘅聖喺個牧師或者祭司負責嘅部分之外，所有嘅屬細嘅比較屬細同埋繁瑣嘅事務，尤其是啲乜嘢帳幕或者會堂裏面嘅佈置啊。如果仲係會幕時代咧，即係摩西年代咧，仲未有會堂噶嘛，仲係拎住個帳幕真係搬嚟走嚟走去噶嘛。佢哋就要負責咧去砌好個熒幕然之後搬好啲嘢搬運等等，佢哋負責呢啲嘢。咁佢哋嘅角色咧就好比今日嘅執事。執事咧其實就好比當時嘅一個利未人啦。大家記住呢樣嘢。而且好重要一樣嘢喎，利未人咧其實有一條規條咧係要守嘅，就係咩嘢咧？佢哋喺以色列人中唔可以有田產，唔可以有產業。弊啦，有一個矛盾出現啦，可能你好開心，我揾到聖經裏邊個矛盾嘅，就係咧原來巴拿巴咧，你話佢個好人，但係原來巴拿巴係有田產嘅。如果佢冇田產，點樣賣到田地出嚟咧？即係佢本身有田產，即係佢冇咧，受到摩西嘅律法咯。咁呢個即係話聖經有問題啦，係咪？唔係，但係呢度唔係咁解嘅。呢度咧，巴拿巴擁有田產，反而正正咧係突出咗巴拿巴嘅優點，同埋當時世代嘅情況。大家可以想象下喎，其實當時已經咧身邊周遭嘅人咧係冇人或者冇乜人咧去守摩西嘅律法。你諗下喎，即係連呢個服侍神嘅利未人，佢哋咧都淨係顧住自己嘅好處咧，佢自己嘅斂財啦，佢自己嘅積落啲田產啦。其實巴拿巴嘅田產咧，相傳咧係佢嘅屋企人留俾佢嘅。呢個係某啲釋經書，我記得印象中嘅某啲釋經書同學者嘅觀點啦。我哋唔好理佢真定假先，重要嘅係當時連服侍神嘅人，佢哋咧都上梁不正下梁歪地咧，淨係顧住自己嘅需要。摩西嘅律法唔守啦，或者只係部分地去守。
喺耶路撒冷嘅利未人，咁咪守下咯，唔搞咁多，唔買田地咯，我將我啲田地買喺外地咯。就好似依家即係好多人都係自己喺中國人有錢咁啊，出去投資咯。大陸嘅政策唔俾買嘛，我唔係批評政策啊，但係咁你唔俾我喺呢度本地買，我咪喺外邊買咯，係咪？都係可以。咁所以巴拿巴佢原本就身體塞浦路斯，咁佢有田產咧，我哋可以理解嘅，並唔係話佢純粹唔遵守摩西。咁而且咧，重要嘅係咩咧？重要嘅係當佢都被聖靈充滿之後咧，佢係願意將自己嘅田產咧賣晒，然之後將啲錢放喺使徒嘅腳前，呢個先係重點。從呢件事我哋至少有睇到巴拿巴嘅三個特點。第一個，佢順從聖靈嘅教導同吩咐，呢個係同亞拿尼亞夫婦好唔同嘅地方。記住啦，巴拿巴係順從聖靈嘅教導，但係今日重點唔係。第二樣嘢，第二個特點係咩咧？巴拿巴係好睇到、觀察到、了解到身邊人嘅需要嘅。注意喎，教會當時係由普羅大眾組成嘅喎，好多都係貧弱嘅弱勢嘅社群嚟㗎，着又着唔暖，食又食唔飽嘅。咁所以佢哋好需要其實有金錢或者物質上面嘅幫助。咁我相信巴拿巴會睇到人嘅一啲需要，於是乎願意自己有餘嘅就攞出嚟。去俾大家去公用，然之後間接解決大家嘅生活上面嘅問題。呢個第二個特點。第三個特點咧，又係我哋好少諗到嘅，就係咩咧？其實巴拿巴亦都喺度間接咁樣守緊佢利未人嘅職分，而且係加倍地守緊利未人佢自己本來要守嘅職分。注意，利未人本來職分係咩咧？服侍教會物質上或者屬世上面嘅部分嘅需要嗎？教會由當時到現在都係由人組成嘅。注意，教會唔係代表住就係嗰個會幕或者呢個地方本身。教會代表嘅最重要係咩咧？係裡面嘅人，即係弟兄姊妹同埋嚟到嘅所有人。呢啲先係教會最寶貴嘅資產，係用呢個時間。咁所以神會期望我哋有一個超級靚嘅會堂，定還是神期望我哋去關顧人嘅屬靈同埋我哋外在嘅需要？我相信係後者。咁所以巴拿巴佢都喺度服侍緊教會㗎。咁不過當然啦，其實本來佢唔使做咁多嘢㗎。其實你諗下咯，服侍教會外在事務，即係用現在嘅執事或者係教會嘅其他嘅侍奉者去睇啦，即係教會嘅核心侍奉者以外咁樣去睇其實做啲咩就得救咧？可能係幫手咧，就安排啲人嘅座位啦。我唔係話呢啲嘢唔重要啊，唔係話邊樣核心邊樣唔核心，每一樣嘢都重要。但對於利未人嚟講咧，當時嘅角色可能係點咧？安排好啲人咯，坐得好啲咯，跟住就有啲老弱婦孺嚟到就安慰下佢哋咯。派飯嘅時候咧，咁係得咁多飯，我就盡量分配得好啲咯。跟住有人受傷，就幫佢包紮下咯。有人屋企有需要喎，咁我去佢屋企打掃下，幫助下佢哋咯。可能係做呢啲嘢就夠啦。本來咁樣可能就夠啦。咁但係我相信巴拿巴，我哋會心裏邊會相信，但係我想象啦，我唔甘心做到呢啲嘢，我要再做好啲。我有錢有田地，我願意將佢攞出嚟俾大家，咁大家嘅生活就可以間接得到改善，而我本來嘅職分都可以做。如果我係巴拿巴，我會咁諗。咁而事實上咧，對大家嚟講，我都好想提醒一樣。頭先喺準備嘅時候咧，同一啲要上台分享嘅弟兄姊妹分享過同一個信。記住，守好神俾你嘅職分，事無大小，你只要守好佢。其實已經間接愛緊教會，愛緊身邊嘅人。你諗下，神都講，耶穌講啦，即係咧教會裏面嘅弟兄姊妹係互成肢體嘅。我哋一個身體，只要咧我哋每一個部分都運行得好嘅話，呢個身體先至會咧能夠健康咁樣去存活落去，同埋健康咁樣做其他嘢，係咪先？即係好比今日一隻手可唔可以做腳嘅工作，倒立咁行咧？得，不過我諗行得唔會太快。而且咧，經常倒立會腦出血嘅，或者會即係至少會腦充血嘅，唔係咁好嘅。其實今日我本來係把口，但係我唔制啊！我要咧做腳我倒立用口嚟，我得咩？我未見過啦，至少。咁如果得嘅話咧，我相信嗰個口咧，本來都係一個櫻桃小嘴，可能最後行咗幾步之後都會腫到好似某啲食物咁樣啦。唔係咁，甚至乎你會跌倒啦。即係意味住咩啊？如果今日你冇做好神俾你嘅原本嘅職分嘅話，其實你可能會傷害自己，甚至傷害身邊人。枉論去愛其他人。喺呢度我都好想咧去表達一樣嘢，我欣賞澳門國際基督教。
注意啊，教會同教會之間亦都係互成肢體嘅。我哋會有唔同嘅長處同埋可能有一啲弱項。有啲教會可能會喺聖靈嘅工作上面好強，有啲喺分解聖經嘅話語上面好強，有啲係傳福音上面好有熱誠。而我哋最大嘅一個特點同埋優勢係咩呢？有一顆服侍嘅心。無論係弟兄姊妹之間嘅彼此服侍，定係我哋對呢個社區嘅服侍呢，其實我哋做得非常之好嘅。近嘅，你座位嘅安排，從之前我哋喺慈幼中學敬拜到現在喺呢個教育中心敬拜，咁都要安排地方㗎，都要即係要搬啲物資過嚟㗎，或者安排啲台凳嘅位置㗎。有一班弟兄，平時佢哋其實冇乜點樣被讚美過，咁但係我想今日都會欣賞佢哋從過去到現在。佢哋勞心勞力咁樣去安排座位，搬唔同嘅物資過嚟，從嗰度搬到呢度，佢哋安排得好。包括 Leo 啦，包括天賜啦，包括日輝啦，或者之前阿文啦，仲有好多嘅弟兄去負責嘅。我都好想欣賞偉雄，其實係有一樣嘢可能大家未必知道，其實佢安排事情係非常之周到，好仔細嘅喎。即係咧有一班弟兄姊妹，有一部分嘅已婚人士，今日去咗廣州裏邊咧有一個 workshop 參加一個教會嘅工作坊。其實偉雄安排得好好，無論係住宿上面啦、交通上面啦，都係好仔細咁樣安排得好，巨細無遺嘅。佢希望咧用佢嘅呢個才能去服侍大家嘅。平時唔好覺咁，但係平時唔好覺佢走出嚟咧，即係講好多好驚天動地嘅説話，但係其實佢喺背地裏係做好多好細微但係好重要嘅事情去服侍緊教會同大家嘅。我好想因著再遠啲嘅，諗翻起其實當我10年前做基督徒嘅時候，好震撼一樣嘢，的30-40人嘅教會，居然可以咧喺當中去搞到咁有力嘅社會活動或者社區嘅服務。當時係搞咗一個叫做義工團嘅組織嘅，喺同某間大學嘅學生會合作，影響力咧好大。依家嗰個義工團仲喺度㗎。後來咧，無論係一個其他嘅一啲所搞嘅社區活動，定係我哋走去老人院孤兒院裏去照顧小朋友，或者再近啲嘅我哋仲印象好深 Jason 夫婦所搞嘅麥子心嘅計劃，去幫助廣州嘅一間咧弱勢學校嘅學生。教佢讀書識字，去同佢哋去玩，或者去間接咁樣去讓佢哋正面起嚟。咁其實呢度種種嘅，我哋都見到係大家用一個非常之大嘅熱心去服侍緊呢個社會或者身邊嘅弟兄姊妹。呢個就係我哋嘅強項。咁大家可能有時都會將個焦點咧放喺其他嘅地方。我哋見到有好多嘢要成長喎，我哋欠缺好多嘢喎。譬如傳福音上面，我哋可以成長多啲喎。譬如我哋喺牧養上面，可以有啲位可以唔同喎，學下身邊人先。我唔係話呢啲嘢唔使成長，咁但係我哋成長呢啲嘢之餘，我哋唔好忘記咗我哋教會本身最值得欣賞嘅部分，同埋我哋強項係啲乜嘢？就係服侍人嘅心。呢樣嘢講一句僭妄嘅説話，好多組織或者甚至好多嘅教會啦，都未必學到我哋嘅。我哋唔係話要出名喎，但係當我哋去愛人嘅時候，可以吸引到好多嘅報章雜誌嘅記者嚟採訪喎，甚至上埋電視嘅喎。有興趣可以之後要去問翻 Jason 攞翻段片嚟睇下。即係意思係乜嘢？我哋服侍嘅心其實已經間接咁樣去激勵緊身邊嘅人，我哋嘅名聲亦都間接咁樣被傳揚開去。我哋點解有一份服侍嘅心啊？因為我哋好想守好神俾我哋嘅職分，同埋因為我哋好想愛身邊嘅人，所以我哋願意去服侍，用我哋嘅有嘅強項去服侍，就係咁簡單。我哋已經間接傳緊呢個福音。所以喺呢度，我好想鼓勵大家，勸勉大家一樣嘢。我哋要成長好嘅嘢有好多，唔係我哋唔使成長，但係我哋今日唔好忘記咗我哋今日本身神俾我哋最大嘅才能係啲乜嘢，我哋做好呢樣嘢先。仲有弟兄姊妹都係，今日我哋教會裏面有唔同嘅角色同埋職份，我哋可以點樣去愛教會、愛身邊嘅人先啦？首先就做好神俾你嘅角色同職份先。我哋最大嘅職份係咩？我哋係基督徒，呢個就已經係最大嘅職份。起碼我哋今日要有一份敬虔嘅心。咁我想問翻大家，你又係咪好愛咁樣同我哋走埋一齊？作為基督徒，你愛唔愛聚會呢？作為基督徒，你願唔願意走埋一齊聽講道、聽教班呢？當然中意聽講道啊，準時嚟聽講道唔一定代表你係好基督徒。但係作為一個好基督徒，今日你願唔願意去放低自己唔同嘅軟弱，面對自己軟弱，然之後
喺教會嘅唔同嘅活動侍奉，甚至係崇拜當中準時嚟到，用心咁樣克服挑戰嚟到享受嘅過程裏面同大家一齊。呢個係你作為基督徒嘅一個最 basic 最基本嘅職分。諗一諗，你可唔可以做到？另外嘅話，你仲有其他嘅職分嘅喎。如果你係講道團隊嘅成員，你係詩歌班嘅成員，或者你係其他嘅Bible Talk 領袖，或者其他嘅唔同組別嘅成員或者領袖嘅話，神都俾咗唔同嘅角色嘅，鼓勵你先將神俾你嘅角色做好，而且係要加倍地做好。咁將來神會加添你。你可能做得更加好啦，甚至乎俾更多嘅角色。呢個係今日對大家嘅第一個勸勉。先做好我哋嘅職份，要愛人之前咧，先做好你自己嘅本分先，咁你就先會愛到其他人。好啦，下面咧我哋睇第二段經文。接住咧，我哋都係睇《使徒行傳》。今日咧關於巴拿巴嘅經文，全部喺《使徒行傳》裏面嘅。我哋睇9章。《使徒行傳》9章29節，26到29節。呢段經文咧可以講係今日講到嘅重點同埋高潮。講緊咩咧？我哋睇26節，9章26節。掃羅到了耶路撒冷，想與門徒結交，他們卻都怕他，不信他是門徒。唯有巴拿巴接待他，領去見使徒，把他在路上怎樣看見主，主怎樣向他説話，他在大馬色怎樣奉耶穌的名放膽傳道，都述説出來。於是掃羅在耶路撒冷和門徒出入來往，奉主的名放膽傳道。好，去到呢度先。嗱，呢段經文呢，可以講係巴拿巴生命當中嘅一個好重要嘅事件。佢咧結識咗一位叫做掃羅嘅弟兄。掃羅後來咧改名叫做保羅，就係非常之鼎鼎大名嘅保羅啦。好啦，咁發生咩事咧？其實掃羅咧喺之前，即係呢段經文之前咧，就做咗好多衰嘢嘅。即係用現代啲嘅説話去講咧，佢係大壞蛋嚟嘅。仲係大壞蛋裏面嘅岌頭嚟嘅。佢做過啲乜嘢啊？就喺耶路撒冷度咧捉啲門徒啦，只要啲人話自己信耶穌喎，佢就會捉㗎啦，會打㗎啦，會逼迫佢哋，甚至係殘害佢哋、殺佢哋㗎啦。咁甚至之後咧，佢喺大祭司嗰度攞咗權柄，就要佢咧大馬色，即係大馬士革呢個地方咧，就去捉當地嘅門徒。咁但係咧，當保羅喺呢個由耶路撒冷去大馬色嘅途中咧，耶穌向佢顯現，令到佢盲咗3日。咁但係3日裏面，保羅咧佢自己認罪悔改。後來咧喺另外一位亞拿尼亞嘅幫助底下，佢重新提翻完之後咧，受浸成為門徒。呢個就係保羅或者依家講嘅掃羅嘅一個之前嘅經歷。咁但係咧好景不常嘅，當佢自己都做咗基督徒之後咧，咁本來逼迫人嘅人咧就俾人逼迫啦。咁於是乎咧，佢就由呢一個大馬士革離開咗，去到耶路撒冷。問題出現啦，就係耶路撒冷嘅會眾咧，當時基督徒其實好驚。咁比著你都係啦。以前一個咧，你好想象下啦，個比喻係一個咧，好惡嘅，真係咧罰咗你好多次，跟住咧擺明針對你嘅老師，跟住次次咧即係爭1分，你唔合格就係唔俾就唔俾你啦。你好憎佢嘅，你覺得佢大壞蛋嚟，跟住走過嚟話咧，我悔改，當初我真係錯啊，即係應該唔俾嗰個分嚟嘅啫。咁你心裏面咧都會驚啦，你係咪㗎？以前咁惡，即係1年冇見你真係咁樣去改變咗，我有啲懷疑喎。當然呢個只係一個比較誇張嘅比喻啦。咁但係大家都想象嘅，以前嘅壞人走過嚟，今日話俾你聽，我悔改咗，請你帶我去見你嘅領袖啦。我諗你心裏面都會驚，究竟你係咪做無間道？哇！你可能咧只係想咧知道我哋嘅巢穴唔好意思，唔係巢穴，係知道我哋嘅我哋嘅基地喺邊度，然之後咧走過嚟將我哋一網打盡，要捉埋我哋嘅領袖度。哇！你有咁嘅危險喎，我都係唔好理你啦，算啦，橫掂有得門徒，我哋可以愛啫，愛是一個冇所謂嘅，而且你係壞人嚟㗎嘛。咁但係咧喺呢個情況底下，有一個人巴拿巴，佢同其他嘅門徒唔同，佢願意經文形容佢願意去接待保羅。其實咧，當我第一次睇到呢段經文，我係覺得巴拿巴你好傻喎，好蠢喎。
有少少送入虎口嘅意味喎。你係咪買大細磅㗎咋？如果呢個掃羅即係後來嘅保羅，如果佢係假悔改嘅，其實係想嚟捉門徒嘅，咁你會成為教會嘅千古罪人㗎喎。真係蠢啊！你唔好咁做啦。我當初咁諗嘅，但係當仔細去睇段經文嘅時候咧，我發覺唔係。經文形容點咧？經文咧，你睇翻經文，巴拿巴做咩？唔係即刻帶入保羅去見門徒嘅，唔係嘅，而係點咧？首先去接待。接待嘅意思意味住乜嘢咧？意味住係可能係款待佢啦。咁遠遊外地由呢個大馬士革嚟到幾百公里以外嘅喎，咁應該好攰㗎啦。咁應該咧需要休息啦，可能俾地方佢住啦，俾嘢佢食啦。但更重要係咩咧？接待過程裏面有理由相信咧，其實巴拿巴係觀察緊保羅嘅言行一舉一動，可能同佢一齊去討論聖經，去聽保羅分享佢點樣信主嘅經歷，仲有咧可能同佢一齊祈禱。可能喺呢過程裏面咧，巴拿巴會發現呢個人咧係真係悔改嘅，又唔係假㗎。有啲嘢睇得出嘅，特別相處咗一段時間，短嘅幾日，長嘅可能一兩個星期。聖經冇講假幾耐，或者接待幾耐，聖經冇講嘅喎，冇講啊巴拿巴接待保羅接待咗幾耐，淨係話接待咗喎。但至少都有一段時間啦，可能幾日啦，係咪？咁當巴拿巴發現保羅真係一個已經悔改咗嘅基督徒，咁跟住佢做咩？跟住咧，我形容啊巴拿巴係甘願將自己獻上嘅。點解咁講啊？其實仍然都有風險㗎。如果話保羅掩飾得好好，其實佢仍然講大話嘅話，人仍然有呢個風險嘅。可能第一個被害嘅就係自己啊。咁但係巴拿巴仍然係願意去愛啊，保羅願意去帶佢去喎。注意喎，係願意承受起呢個責任喎。所以我呢度我會相信咧。巴拿巴其實喺計算完代價之下，願意去承擔呢個可能有嘅代價，於是乎佢做咗第三樣，就係親自帶入保羅去見使徒，而且將佢所聽翻嚟保羅嘅經歷講翻俾使徒聽。其實唔需要做到咁多。如果係我咧，我會衰啲，我會覺得係寫封介紹信，跟住有個親筆簽名打埋指模嘅點話咧先，跟住你攞咗保羅攞咗封介紹信，嗱街口。直行轉左轉右轉右再轉左就到㗎啦。你去嗰度咧就敲門嘅時候咧，你記得我撳門，嘟嘟嘟嘟嘟嘟嘟，咁跟住咧啲門徒就開門㗎啦。講晒俾你聽啦，你自己去啦，我匿埋先啦。佢巴拿巴大可以咁做，但係巴拿巴冇咁做，巴拿巴係義不容辭，唔單止有決定，亦都有行為地係帶埋保羅一齊過去見啲使徒嘅，要愛就愛。咁所以從呢段經文，從巴拿巴同掃羅或者保羅嘅經歷當中，我哋睇到三樣嘢，係激勵住我哋去愛一啲我哋好難去愛嘅人嘅，係咩咧？第一樣嘢，我哋需要巨細無遺、明察秋毫咁樣去觀察身邊你覺得好難頂嘅一個人，或者聽聞呢個人好難頂，聽嘅你自己真係去相處下先。所以第一樣嘢係我哋好仔細咁去了解呢個人。佢以前有啲嘢我覺得好難頂，但係我喺呢個時候，或者我鼓勵大家呢個時候，你係需要將佢嘅問題縮細，將佢嘅優點放大。或者當你仔細觀察嘅時候，你發現佢有好多嘅優點，啲優點大到可以掩蓋你本來頂唔順佢、好難頂得到佢嘅地方。你只係聽翻嚟呢個人真係好難頂啫，唔一定真嘅。你相處下先啦，或者原來係另一個人去中傷佢，其實佢係一個非常之容易相處嘅人呢。你去觀察下先，了解下先，了解都未了解到就話好難嘅話咧，咁你點愛啊？第二樣嘢鼓勵大家可以去做嘅咩咧？你都需要去計算代價嘅，因為你可能會睇錯噶嘛。過程裏面真係可能你原本好驚嘅嘢，真係出現咗，你頂唔順嘅嘢真係發生咗。呢個人聽聞好難頂，原來佢真係咁難頂，比想象中更加難去面對，有可能。咁所以你去愛之前，你要計算好代價，你係咪願意甘願地去獻上自己咧？巴拿巴係願意嘅，佢寧願自己受傷害，都願意，都寧願咧去愛呢個人，唔想錯過任何愛人嘅機會。呢個係巴拿巴。第三樣嘢咧，當你計算完代價之後，即係你已經做過決定啦，唔係淨係講下就算嘅，你仲要有實際嘅行動，義不容辭咁樣去愛你原本認為好難愛嘅人。講一個例子咧，我覺得都係非常之激勵嘅。係咩咧？最近咧都其實大家可能都一直以嚟都被款待嘅，唔知你知唔知嘅啫？就係點咧？
間中咪有好多嘢食嘅，我哋即係搞活動啊，或者家庭聚會，甚至有時煮咗崇拜之後咧，其實我哋都有被款待好多嘅食物。其實有姊妹咧煮咗好多嘢食去服侍大家嘅。我唔係話大家喺佢心目中難定啊，唔係呢樣嘢啊，冇誤會啊！我唔係話大家喺佢心目中難定。我想表達嘅係咩咧？其實佢願意咧花佢嘅錢財。對佢哋屋企人嚟講咧，經濟唔係咁穩定嘅，或者我意思係佢哋經濟唔係咁好，但係佢哋願意點咧？買好多嘅材料，整好多嘅嘢食，然之後甚至帶好多過嚟同大家分享啊！佢哋係計算完代價之後，雖然唔夠錢，但仍然願意同大家分享佢哋有嘅嘢。我食完之後，我覺得好感動。雖然有啲嘢未必啱我嘅，但我食完之後，我覺得係心裏面窩心，係覺得好甜同埋好被愛。唔知大家有冇感受到？好，呢個咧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關於巴拿巴嘅第二件事，佢係體現咗神嘅愛嘅第二個屬性。講到啊，特別係對一啲好難愛嘅人，保羅從前嘅大壞蛋巴拿巴都可以愛到。今日嘅話，佢嘅例子激勵住我哋面對身邊一啲我哋好難面對嘅嘢，家人也好，其他嘅事情都好，其實我哋有辦法去面對到㗎。學習下巴拿巴，亦都求神俾你呢份信心愛心。好啦，第三樣嘢啦，亦都係今日所講嘅最後一段經文，關於咩咧？係關於咧巴拿巴同保羅反面嘅經歷。大家可能已經知道邊段經文啦。好，我哋一齊睇睇咧。《使徒行傳》15章36到40節，《使徒行傳》15章36到40節。36節佢同講啊，過了些日子，保羅對巴拿巴說：我們可以回到從前宣傳主道的各城，看望弟兄們境況如何。巴拿巴有意要帶稱呼馬可的約翰同去，但保羅因為馬可從前在旁非利亞離開他們，不和他們同工，不和他們同去作工，就以為不可帶他去。於是二人起了爭論，甚至彼此分開。巴拿巴帶着馬可坐船往居比路去，保羅揀選了西拉也出去，蒙弟兄們把他交於主的恩中。好啦，呢段經文咧對我哋有咩意義咧？當我睇到嘅時候咧，我係會諗，或者咁講啦。當我今日之前準備講到嘅時候咧，其實我諗一樣嘢，巴拿巴對於保羅愛到佢啦，即係巴拿巴可以愛到保羅，咁保羅其實都冇直接傷害過巴拿巴。咁樣聽翻嚟，可能真係唔係咁同工敵惡。咁但係如果面對啲真係傷害過你嘅人，你愛唔愛到佢哋？呢度咧？巴拿巴似乎得。好啦，咁講翻轉啦，馬可係咩人啊？馬可咧係巴拿巴嘅表弟，有一啲親戚關係。咁而且咧喺保羅同埋巴拿巴嘅第一次傳道旅程當中咧，其實保羅咧同埋巴拿巴有帶埋馬可同行嘅。咁只不過馬可咧就喺咧居比路，即係塞浦路斯，又係塞浦路斯啦嘅一個地方度咧，就離開咗佢哋嘅團隊。咁啊，釋經家同埋歷史學家認為咧，可能因為兩個原因。第一個可能嘅原因咧，就係馬可頂唔順啲咁艱苦嘅行程。大家注意，我哋去傳道就唔係去旅行。我哋冇呢個高床暖枕，冇馬車，亦都冇呢個美食嘅。我哋係可能要行好多路，我哋咧可能要露宿嘅。冇咩好食嘅啫，可能由朝到晚啲一塊餅嘅啫咁，係啲咁樣嘅行程。咁可能馬可咧就頂唔順啲咁艱苦嘅行程，咁所以咧就喺中途咧頂唔順啦，我走先啦。第一個原因，第二個原因咧，可能係佢屋企即係耶路撒冷嘅老家出咗事。注意啊，呢個馬可嘅老家係喺耶路撒冷㗎，雖然咧佢係呢一個巴拿巴嘅表弟。咁可能咧有啲釋經學家就認為，可能馬可嘅屋企人出咗事，咁所以佢趕住翻屋企，有兩個可能性。咁大家諗下喎。一個團隊嘅其中一個成員走咗係好大件事嘅喎，呢個團隊亦都係得咗幾個人嘅喎。如果呢個團隊有10000人走一個，仲有9999個，可能唔係好覺。咁但係依家喺一個3、4人嘅團隊走咗一個，就影響好大。如果你可以想象下，作為一間公司，如果其中一個重要股東走咗帶埋啲錢，走咗攞，講
講得通俗啲，因為某啲原因走佬避難，你仲要去處理佢剩低落嚟嘅麻煩嘢。我諗作為剩翻落嚟嘅兩個股東，你都會好頭痛，甚至乎咧覺得好難處理嘅。咁而且作為呢個馬可自己嘅表弟喎，其實當初可能係真係誓言旦旦話，我可以應付到好艱難嘅一個傳道旅程嘅，冇問題嘅。屋企我已經安頓好㗎啦，我唔會放棄呢個旅程嘅。點知去到中途就走咗。咁作為表哥，你會唔會失望？而且仲要處理埋佢剩翻落嚟咧未做好嘅事情。佢原本負責嘅嘢，你仲要幫手去分攤咗佢。我諗對你嚟講都會覺得唔開心、失望，甚至難過，甚至嬲佢啦。咁但係好奇怪嘅係，當去到第二次傳道旅程，準備要出發嘅時候咧，阿巴拿巴居然仍然都係信任你自己嘅呢位表弟，我想帶埋佢。我相信你已經改變咗，我想帶埋佢。甚至乎因為咁樣而同自己嘅一個好夥伴。保羅咧鬧翻咗、決裂咗嘅，聖經形容佢哋起咗爭論，彼此分開咗。咁巴拿巴帶住馬可咧就去咗塞浦路斯，又係去塞浦路斯，佢哋好鍾情呢個地方。咁而事實證明咧，其實咧巴拿巴係正確嘅喎。嗱，我唔係話保羅唔正確，因為佢哋觀點立場唔同。我哋今日唔係睇保羅點樣睇呢件事，我哋今日嘅要點係睇巴拿巴點睇呢件事。巴拿巴係寧願都會得罪自己嘅弟兄，都要愛呢個其實更加軟弱嘅人。佢更加有需要去愛佢。保羅咁強，你自己仲揾到其他嘅拍檔㗎嘛？你搞掂㗎嘛？但係冇問題，我個表弟好軟弱嘅，如果我放棄佢，佢可能就會冇希望，甚至會離開神嘅。兩樣權衡一下，我寧願愛一個更加需要嘅人，愛一個更加需要愛嘅人，我咁樣決定。即使喺半路中途，我遇到一啲我都想像唔到嘅挑戰。注意啊，我諗作為巴拿巴佢都好艱難嘅呢個決定，因為佢要同自己嘅好朋友、好拍檔。10幾年嘅好伙伴，距離巴拿巴認識保羅隔咗13年，一個同自己工作咗13年嘅好伙伴，要同佢產生嫌隙、嗌交。我哋未嗌過一次交，未試過咁樣，但係依家為咗愛人要嗌交，冇咗段關係。其實呢個代價都好沉重嘅。咁但係巴拿巴願意去剔呢個代價，承受呢個代價。喺度咧，我想勸勉大家，其實當你決定咗愛一個人咧，喺半路中途。其實你可能會遇到好多你意想不到嘅挑戰，咁但係喺呢個時候，你願唔願意繼續貫徹始終去堅持愛？喺度咧都好想講自己最近嘅一個經歷啫嘛。咩經歷咧？就係我點樣去愛我自己屋企人嘅經歷。今次係講咧唔係講阿爸，係講點樣愛我自己嘅媽媽。咁其實一路以嚟，我承認或者我要表達，我雖然愛我媽媽，但係有時我好怕同佢相處。怕咩咧？我最怕係好囉嗦嘅，講一樣嘢講一次就得㗎啦，係就係，唔係就唔係㗎啦。你唔好講100次啦，雖然冇100次咁多，但真係有10幾20次。係一個晚飯嘅期間，可能真係會佢重複講好多，其實我哋都已經表達咗，其實我哋好難做到，或者我哋覺得有問題嘅地方嘅。但係不斷講嘅時候，有時我就會發脾氣，因為覺得好難去同佢咁樣相處。你可唔可以改變下自己咧？即係我心裏真係講，你要改變咯。如果唔係，你身邊嘅人或者你嘅仔女，甚至你嘅啲孫仔點樣同你相處啊？咁長氣咁煩，即係我心裏面真係講，我要承認呢個軟弱，甚至我要認長，因為其實我感受到媽媽係好愛我嘅，只不過可能有時佢用嘅方式未必係我哋咁能夠領受到。咁但係後來嘅話都自己心裏面有決定，我都要去愛我媽媽。我都會計算代價嘅喎，都覺得哇咁其實翻屋企食飯個代價係咩咧？代價就係咧，其實會俾佢咧不斷重複咁樣去去撈都冇啊。咁但係我覺得，如果媽媽因為我哋翻去食飯而感到開心嘅話，其實點解都唔做咧？一個好少嘅動作，翻去2或者3個鐘頭，咁最多俾佢磨10分鐘、20分鐘啫，忍咗佢啦。最多咪上屋企之前企個肚先。咁就會有嗰個力量咧，就去面對到嗰份我原本好難面對嘅囉嗦。咁但係咧，試過中間有1、2次咧，有啲突發嘅情況。係啲咩咧？就我媽媽好中意煮飯，雖然佢唔擅長煮飯。咁煮嘅嘢咧，好多時候都啲味道有比較特別嘅地方嘅。咁就用嘅材料咧，有時都會比較特別嘅。咁當有一次咧，去煲湯嘅時候咧，其實飲落啲湯覺得
好特別嘅味道喎。咁係問下佢用啲咩去煲嘅時間咧，佢又講咗一堆嘅材料出嚟啦，我都驚訝，即係一煲嘢可以落咁多材料喎，真係犀利嘅啫。我自己印象當中有某啲材料，雖然我唔係個中醫，但係有啲中藥嘅材料應該唔係咁樣，或者會互相會產生問題。而且仲落咗啲好補嘅嘢。我心裏面有個諗啦，咁飲唔飲好咧？咁但係人哋一啖心機仲煲咗成半日，仲係會聲稱呢煲嘢咧係價值不菲嘅。心裏面係真係覺得好矛盾，好掙扎。咁最後點咧？最後嘅都係飲。當然身邊人有其他嘅決定啦，或者飲少少啦，唔飲晒啦。但係我決定係飲晒佢嘅，飲晒佢仲要加多碗飲埋佢嘅。我想講呢樣嘢唔係話即係今日去你忍得到食啲難食或者難飲嘅，而係去表達嘅其實我覺得，如果因為我飲咗呢碗湯，媽媽會覺得另外嘅，咁我願意去試下咯。咁但係當然我為咗我哋個胃同埋身體着想咧，試下我都有同佢講翻，其實可以咁樣煲咧，或者用嗰種材料咧，拎走嗰種材料咧，咁其實係會更加好嘅。咁佢係點咧？其實而家跟住一段時間，佢真係改進咗好多。我想表達翻，佢真係有聽。我以為佢唔會聽，一個好執着、好囉嗦嘅人，通常都唔會聽人講啊嘛。但係佢其實咁聽我同太太去講佢之後所煲嘅嘢，雖然都可能同我想象中有啲落差，但係已經改善咗好多。所以今日嘅話，如果我哋想去愛一個人，有時唔係你做個決定，計算好代價就夠。你都要有一個決心，過程裡面咧會有啲意想不到嘅問題出現。飲唔飲湯都係一件小事嘅，咁但係如果關乎生命嘅話，關乎一個人成唔成到基督徒嘅話咧，其實過程裡面咧有好多嘢，你都要同佢同行，同佢一齊面對，幾難都好，你自己幾接受唔到都好，你都要嘗試去愛佢。所以喺度咧，我好想欣賞嘅咩咧？同樣係欣賞澳門國際基督教嘅弟兄姊妹，你哋係一班充滿愛心嘅人。雖然今日我嘅題目係好想去講我哋點樣誘發我哋嘅愛心，但其實你哋已經係好有愛心。我見到係過去無論自己嘅經歷，或者見到身邊人同人查經嘅時候，其實我哋會有意無意地都會見到，或者對方會講出自己心裏面好多嘅軟弱、問題、挑戰，或者有一啲嘢係好不堪入目嘅都有，傷害教會、傷害緊神嘅可能都會有。但係今日見到你哋嘅榜樣，唔係去奚落對方、挑剔對方，而係願意同對方嘅同行。挑戰當然會有，但係呢個挑戰係出於善意嘅挑戰，希望對方改變嘅挑戰，係出於愛嘅。所以喺度欣賞你哋，希望你哋繼續堅守呢個榜樣，喺傳福音嘅過程裏面，幾難都好，突如其發、突如其來啲咩挑戰都好，嘗試去接受同面對。咁好似保羅同埋巴拿巴嘅例子一樣。你最後會見到有啲果子嘅，好似巴拿巴，雖然經文再之後就冇講巴拿巴點樣，咁但係咧馬可喺經文裏面係有提及嘅。巴拿巴喺經文裏面最後愛嘅呢個人，成為咗乜嘢嘅榜樣？成為咗後來耶路撒冷教會嘅重要領袖，成為咗使徒彼得嘅左右手，甚至乎咧當初唔妥佢嘅保羅，不滿佢嘅保羅，喺後來都主動邀請佢入嚟自己嘅團隊當中咧。幫助自己傳道上面嘅事，有興趣嘅睇翻咧《提摩太後書》裏面有記載，而且聖經裏面咧馬可福音就係呢位馬可所寫嘅。所以你可以見到巴拿巴嘅愛係有果效、有果子嘅，而且呢個犧牲都唔係白白犧牲嘅。雖然佢犧牲咗當時同保羅嘅關係，咁但係根據呢兩個人嘅性格特點同埋佢兩個嘅關係基礎咧，我相信佢後來應該好快會好咗。即係保羅連呢個之前唔中意嘅馬可都愛到，都接受到咯。咁點會接受唔到？點會唔愛呢位巴拿巴咧？自己嘅恩師同埋好朋友。最後啦，今日咧我哋嘅一個總結，講到題目咧係貫徹始終。點樣貫徹始終法咧？我哋喺巴拿巴身上我哋見到，無論佢係對住啲大壞蛋，定係對住真係傷害過佢自己嘅人，定還是係其他嘅會眾。佢一樣會去愛佢，無論係自己嘅錢財，甚至乎自己嘅生命安危，都會交託俾對方，去愛對方。佢體現緊神嘅愛嘅廣度同埋深度。同時間嘅話咧，由頭到尾，由巴拿巴認識保羅，到馬可係隔咗13年嘅，我一樣係咁樣，由頭到尾都係愛佢。
而唔係今日愛咗，聽日就冇翻自己，或者打回原形。我哋都要學習呢兩個目標。而我相信咧，藉住巴拿巴嘅例子，我哋可以改變㗎。我哋可以貫徹始終地愛，亦都可以咧喺講道同埋深度上面咧去加深地愛身邊嘅人。起碼有一樣嘢我哋可以做嘅係咩咧？第一，守好你嘅職份。神俾你喺教會裏面嘅職份，無論現在俾你嘅，將來俾你嘅職份，做好佢，守好佢。第二樣嘢係咩咧？對於一啲身邊我哋好難愛嘅人咧，嘗試下用呢個方法啦，觀察，通過細微嘅觀察，發掘對方嘅好處，放大對方嘅優點，輕看對方嘅問題，嘗試包容對方多啲。然之後你要做決定，計算好代價之後，就去愛佢啦。雖然你可能會被傷害，但你會唔會決定都去愛佢？第三樣嘢講完咧就唔係算數嘅，而係真係要有行動，而不用是咁樣去幫助呢位你需要愛嘅弟兄或者佢。今日講到咧去到呢度，咁希望神嘅話語激勵到大家，多謝。